大家嚟到土瓜灣揾食。點解揀土瓜灣？因為呢度真係充滿人情味啊！你喺度行幾個圈，你就會發現，哇！原來香港有個咁美好嘅小區嘅。咁同埋咧，我仲好掛住一間嘅炸雞髀。哇！真係諗咗幾年啦。好啦，廢話唔講咁多啦，快啲去片啦 ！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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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要隔一陣啦，隔緊啦而家。頭先已經 order 咗一個炸雞髀啦，等緊嘅同時食少少甜品先，因為咧我見到呢度居然有呢個冰菠蘿啊！其實你哋平時會叫呢嚿嘢做菠蘿冰定係冰菠蘿啊？嗱，價錢即係6蚊雞，我知有啲人一定會話，哎呀，自己整都得啦，咁但係唔同噶嘛，你見到鋪頭有得即刻食喎，呢個係童年回憶，小學嘅回憶嚟㗎，呢個係食過咁多間炸雞髀，你問我邊間最好食？第一間我一定會話喜喜，因為我真係早幾年食咗一次嘅炸雞髀之後，念念不忘，係超誇張㗎，日大隻啦，25蚊啦，即叫即炸，仲有3種辣粉任你加，你加晒3款都得嘅。咁我今次係加咗少少香辣同埋椒鹽喺度㗎，係熱辣辣㗎。最欣賞呢個炸雞髀嘅位係咧，佢除咗炸粉啦，同埋出邊呢度咧有調味之外咧，其實本身隻雞咧都有醃過㗎。我淨係食雞肉啦，都會食到有少少鹹味，但係咧佢係嗰種啱啱好嘅，唔會過鹹嘅。總之你食完後會超滿足嘅炸雞髀啦。之後嚟嘅呢間腸粉店，其實我最初食佢咧係喺前面少少，佢嗰時咧仲係一個角落頭冇堂食嘅，而家食到佢開咗鋪位有堂食啦。咁我最開頭識佢真係因為佢嘅腸粉超薄，同埋其實佢本身有啲特色腸嘅，但今日就賣晒，例如什麼安格斯啊嗰啲，今日冇晒，唔緊要，我自己砌咗一個臘腸加生菜加雞蛋，都只係31蚊就好大碟，同埋真係好薄嗰啲皮。晶瑩剔透㗎，咁 order 完咧就係自己落豉油啦，同埋少少辣之後係好正嘅。我未試過佢嘅臘腸啦，試一試先啦。哇，好期待啊！點解我咁中意食呢間腸粉咧？真係因為佢呢個腸粉質地咧，其他鋪頭食唔到啊，好薄，少少黏，跟住咧有少少煙韌嘅感覺啦，即係佢嗰種黏嘅嗰種感覺啦。然後咧豉油甜甜地。好正，真係出色㗎呢個！記住要加少少呢個啊！哇，都辣喎，但係好惹味喎。其實佢應該係少少似蒜蓉辣椒油咁樣㗎，你加多少少咁樣一齊食咧更加正，好惹味，好香口。食得辣嘅可以加多啲啊，建議大家要加。好吃啦，我唔客氣啦。其實呢間咧係比較多街坊過嚟食嘅，街外人應該唔係好多人食呢間，但就真係因為佢個腸粉太好食啦，所以吸引到我特登嚟土瓜灣都要心心念念掛住佢哋嘅呢個腸粉，係好多街坊過嚟幫襯。而家時間係1:43左右啦，你見嗱雖然得上3張台，但咧都坐滿晒人嘅，同埋啱啱都好多人嗌外賣啦。除咗腸粉啦，佢有個蒸米粉啊，都勁巨量啊！啱啱見到有客人order好似30幾蚊嘅咋。咁所以如果你哋係土瓜灣嘅街坊，又或者經開土瓜灣嘅話，記住試一試呢間腸粉。根據我以往嘅作風，梗係要食甜品啦。而家就嚟到好記甜品，咁其實佢已經係3年榮獲米芝蓮推薦㗎啦。重點招牌一定係呢一個芒果蛋白燉鮮奶。咁咧，估唔到咧，佢啲芒果都幾大粒㗎喎。嗱，我要分開佢嚟食啦，因為太大啖啦，食唔到啊。我試下先，應該得嘅。首先芒果係好甜嘅，好甜，好大粒嘅。咁我單獨咧就試埋佢個燉鮮奶，好似食緊芒果布甸咁啊！因為佢本身咧應該仲加咗啲芒果汁喺度啦，
其實已經有少少蓋過咗燉鮮奶本身嘅奶香味，所以咧成件事咧就有少少似食緊芒果布甸，但係好食嘅，真係夾嘅。主要係佢啲芒果真係嚿嚿都咁大嚿，我懷疑佢呢度都俾咗半個芒果我哋㗎啦。嗱，呢一個係 OK 嘅，OK 㗎嚇。咁然後咧就當我試埋呢個湯圓啦。其實最開頭咧我哋唔係諗住嗌湯圓嘅，但係入到嚟咧聞到嗰陣糖水味好香，同埋隔離台一嗌咧就加咗4粒湯圓啦。咁我哋就諗住試下呢一個啦。嗱，我先飲咗佢呢個糖水先，係有桂花喺度㗎嚇。夠辣嘅，夠辣嘅。反而桂花味咧，老實講唔係好食到，係啦。但係佢個糖水係夠辣嘅。咁而家就試埋一個芝麻湯圓，咁啊偏細粒少少啊嚇。個皮都幾煙韌，少少厚身得嚟，少少煙韌，但係佢唔係話好厚皮嗰種嘅。但係入邊嘅芝麻餡咧都幾香，同埋冇乜苦澀味。因為我食過有啲芝麻咧係會濃到好苦啊，呢個就冇乜苦味，係純粹好香。咁啊成件事都幾夾啊，特別係凍嗰幾日咧飲翻碗暖嘅糖水，咁就開心啲。其實土瓜灣除咗多嘢食咧，佢仲有好多唔同嘅麵包店。咁呢一間咧就係我喺 Fresh 上面見到有隨友介紹嘅，睇中咗呢一個乳酪波波啊，好似好正咁啊！同埋佢好抵啦，24蚊可以揀到4個唔同口味。咁仲有乳酪啦，仲有 M&M 同埋 Oreo 朱古力嘅。咁我試咗個乳酪味先啦，好啦，佢有少少嗰啲結合咗奶粉嗰種感覺嘅，奶奶地。咁多酸，正正常常，但係佢幾大個，係啊，佢幾大個嘅，8蚊嚟講可以接受，24蚊4粒，即係幾多錢啊？4、6、24，6蚊一粒 ，OK 咯。咁如果6蚊一粒 OK 喎。最後就試埋呢個岩燒芝士包，8蚊就好抵啊！同埋都係見到啲人話呢個好食啊吓，冇特別喎呢個可以唔使買喎。如果你食到中間入邊少少咧，有呢啲醬嘅位咧係 OK 嘅。但係實質你當好似食緊嗰啲農夫包咁，比較偏乾身啲嘅，就真係靠個面層呢個少少醬去調一調味。老實講，比起麻薯咧，我寧願你買翻麻薯啦。呢個芝士包就還好啊，可以拜拜。其實我唔知點解我要喺度做，係我嘅攝影師叫我嚟呢度一路做住，一路傾下啲感想。所以話咧，有時候咧，你去土瓜灣咧。即係你見到啲咩，你可以入嚟玩幾下啦，可以減下肥喎。雖然炸雞髀可以做下運動，同埋我想講咧，頭先炸雞髀嗰度啦，即係點解我會話我成日覺得土瓜灣係好多人情味咧？係因為頭先炸雞髀嗰度咧有個叔叔啦，一個熟客嚟嘅，諗住買嘢啦，跟住咧佢話：哎呀冇現金，然後咧嗰個老闆就話：哎呀爭住先啦，因為你成日嚟啊。跟住咧嗰個人就：哎呀我唔想爭人嘢啦，下次先。仲可以喺香港啊，可以賒數啊俾你，唔係好多地方會行咯。香港仲有好多正嘅小店，值得大家多多支持啦。今日久違地同大家食咗4間餐廳，雖然都係偏小食為主，但係每間都係各有特色。要講到話我最中意或者最有驚喜嘅一間咧，我都係會揀翻喜嗰個炸雞髀啊！哇，因為咧真係隔咗咁耐冇食咧，但係到我食到佢嗰下咧，我會覺得咦〜都真係仲係咁好味喎！我覺得呢件事真係癲嘅，重點只係25蚊，我覺得好抵啦。跟住個炸雞髀又咁大隻啦，所以係嗱，各位中意食炸髀嘅朋友咧，就可以試一試，係真係好食嘅。希望啦，我都維持到1月1條片啦，咁大家記得要多多支持啦，要 CLSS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